咁 Helen，我想問下你咧，點解會喺日本度買屋嘅？因為我都成日嚟日本嘅，有幾個考慮啦。第一就係安全啦，第二就係離香港遠唔遠啦。咁因為我覺得佢嚟香港係 OK 啦，安全係最大考慮。譬如話，我就算夜晚嚟或者朝頭早出街，我都唔係好擔心會俾人搶嘢啊、偷嘢啊，或者係其他罪案咁樣咯。係啊，呢度日本都幾安全嘅。今集係你嚟日本做什麼系列第一集嘅下集，會問問 Helen 點解會揀和歌山，同埋中唔中意喺呢間一戶建嘅生活。咁如果你揀日本咁多地方啦，即係由北海道至到沖繩咁樣，咁你係最想揀喺邊度㗎？因為我平時都係香港㗎嘛，咁我香港過嚟就會諗係搭飛機啦。咁通常最多機係幾個機場啦，一個就係東京嗰邊啦，一個就係關西呢邊啦。咁我就揀關西，因為關西嘅房價係平過東京嗰邊嘅。呢個係啊，爭好遠。咁我最初係揀大阪嘅，咁但係大阪就有個問題，我揀唔啱啦，簡單啲講，因為我上間屋咧前邊係有個花園，唔係即係間屋一出去門口就係條路啦。咁呢個有花園嘅地方咧，如果你喺大阪都要好遠嘅。咁我所以就喺機場一邊就去大阪啦，咁反翻機場嘅方向睇就係和歌山啦。咁我上次我嚟過和歌山考察就唔係考察一間屋啦，咁我個地點我幾中意喎，因為就人唔多啦。相對於大阪，咁我想要一個靜靜地體會到可以放鬆自己嘅，又可以睇到四季分明嘅，跟住又有花園嘅，咁綜合埋呢啲一篩完之後咧，就揾到呢個地方啦。你諗得幾通透喎，一個一年四季嘅變化。跟住個環境又適唔適合㗎嘛？同埋唔好落雪咯，因為落雪間屋咧嘅maintain會爭好遠㗎。你啲水管可能就要特別又要鏟雪啊嗰啲，我應該 handle 唔到。係咁，和歌山好少落雪咯，即係呢個位啦，山嗰邊度就成日落雪啦。呢個位就應該冇乜嘢。咁係啦，揀咗和歌山呢個地方啦，到你實際去揀屋嗰陣時，你係用咩方法去揀嘅？我考慮就係因為我唔會揸車啦，我冇車牌啦，咁我就要揀一個係離開鐵路站唔遠嘅地方。咁如果和歌山有兩個鐵路，一個就 JR， 一個就南海啦。咁就我兩邊都我喺個網站度篩選，就話離開車站唔好超過30分鐘或者20分鐘咁樣一路篩落嚟咯。咁跟住第二個條件就係話，我希望咧個廁所同埋浴室咧係我接受到嘅。因為如果你睇翻以前呢一戶建咧，好多都係仲係和式啊踎廁嚟嘅。咁我覺得就對於我嚟講好大挑戰咯，因為就要自己改裝啦，我又唔係好識日文啦。咁我覺得最好就係已經改裝咗。即係你呢啲咁嘅條件啦，你揀好晒啦，咁。到你實際去真係揾，咁你透過咩方法去買？跟住我就會揾咗個識講廣東話嘅 agent 啦，咁代表我嘅。譬如我有興趣某啲屋嘅，咁我就問佢願唔願意幫我去做 execution 啦。揾第一個佢就話佢唔想做和歌山，跟住再揾第二個，咁就去幫我做啦。喺網上揀咗譬如啲盤啦，邊啲盤我係有興趣嘅，咁我 send 俾佢問佢呢啲日係咪仲係 available？ 咁原來上網都係好多係唔 available，可能你揀10個得1個係真係仲係可以俾你買嘅咯。咁其他有啲係真係有呢間屋嘅，不過自己係賣出咗嘅啫。主要去睇佢個 database 咧，就係冇呢個資料咯。即係唔應該係唔 available 話係我萬個人咯。即係可能就算佢賣出咗，都可能有資料就係話佢賣出咗。係啊，唔係即係 update 啊。咁呢個可能真係賣出咗啦，或者佢即係 post 好多出嚟，睇到好似好多選擇咁樣。咁其實咧，只係得一部分係真係賣出嚟嘅啫。咁呢個真係唔知啦。去揾嗰陣時，即係揾咗幾耐啊？大概由你第一次上網去揾到你揀到係呢一間啦。我諗都有幾個月咯。即係你都唔急買噶嘛？係咪？唔急。唔急嘅，但係就中間你譬如揾完之後，冇喎，跟住你好氣餒就唔睇住，可能全部啲嘢都係假㗎啦，即係邊有咁平啊咁樣啦。跟住之後就再睇下睇人哋啲 YouTube 有冇講話點樣經驗啊。咁揾完之後有啲人話真係買到係呢啲價錢嘅喎，咁咪再去揾咯。係咯，咁你揾完跟住又問個真正嘅 agent 咁樣，咁呢度一來一往咁，可能佢未必即日覆，咁可能過幾日咁樣搞下都要一段時間。係啊。同喺香港買樓一樣咯，你都係要啲時間又去睇啊，又要揀啊咁樣。間屋係起好咗大概40年左右啊。48年。48年啊，係咯，入嚟睇咁，通常即係講48年呢個樓齡嘅話，就可能會預計就未必係咁新淨啊，或者要好多嘢執嘅。你真正嚟到呢度啦，買咗啦嚟到呢度，咁你真正實際去睇呢間屋嗰陣時，咁我有冇覺得係同想像中差好遠呢？
因為個價錢已經反映咗個屋嘅狀況應該係唔會好理想㗎啦，同埋一個你見咗48年嘅樓都唔係好大期望嘅，即係我調翻轉，我同啲親戚咁講話，我買咗間屋個價錢係俾塊地嘅價錢，間屋係送俾你咯。咁樣我會咁樣去睇成件事啦。咁但係我都諗住，如果佢用到嘅，我盡量會用咯。因為喺日本你要抌垃圾係好煩啦，跟住我又唔識日文溝通啦，又冇時間嚟搞咁多啦。咁所以我會盡量自己 DIY 去做咯。咁我就不停咁樣上網睇下人哋嗰啲點樣做啊，咁去學咯，都係一個 hobby 嚟。即係我想同觀眾講下啦，咁因為而家係預計一個預算啦，就去買呢間屋嘅。就算佢唔係好新淨，或者係有啲嘢執嘅話咧，咁呢個都係預計以內嘅。咁係你覺得係呢一個預算去買到實際呢間屋，即係覺得係 OK 嘅，接受到嘅。我接受到啊。係咯，接受到。因為我計過，就算喺離香港好近嘅國內，都未必買到呢個價錢買到一間咁嘅屋咯，同埋個地方咯。你都預計咗呢個預算咁樣要有嘢執嘅，有啲位要執，有啲牆要油過啊咁樣，你都係會自己去做嘅。因為聽開有陣時又話睇啲相去買，或者係實際睇完之後就發覺個落差好大咁樣噶嘛。將你嘅期望降低先，期望降低先。同埋我將貴嗰啲樓咧全部篩走晒咯。咁我覺得就算係嗰個價錢預算之內係。即係最差情況就嗰嚿錢冇咗咁樣咯。咁實際而家睇嚟到咁冇呢個問題啊，即係住得嘅。同埋我覺得幾舒服喎。係我都覺係好舒服啊，係啊。同埋我中意有個花園咯，完全嗰個感覺係個人平靜啲啦，放鬆啲啦。咁我呢樣嘢已經值得啦。你同我講嗰陣時，即係我就咁睇相啦，就覺得哦咁樣啊呢間屋究竟係得唔得嘅咧？呢個價位、呢個樓齡咧，同埋呢個地方係正常嘅，我覺得合理嘅。咁當然啦，再出高價位有幾靚就有幾靚啦。咁呢個價位咧，對翻呢個質素係 OK 嘅。有 CP 值嘅。咁我實際嚟到咧就係超越嗰啲相嗰個印象咯。望啲相咧就可能冇咁大期望嘅。咁嚟到再加上你係已經係 DIY 咗幾次嘅，執靚咗少少位嘅，咁係真係覺得係 OK 啊。哦，呢個係 model 嚟嘅，明白。係要噴咗呢一支嘢先嘅。因為噴咗呢支嘢，等佢咧下面一層花嘅色唔會浮面，所以你見到係白色噶。如果冇噴呢陣嘢咧，你見到下邊廚房咧係見到底個啡色嘅。有幾樣嘢啦，就係個空間感你想睇唔到出嚟啦，睇唔到。同埋個天氣係幾舒服嘅，我出邊就已經係條路啊嘛。而家呢邊係開咗窗，幾舒服，空氣流通。隔離鄰舍啲屋又幾靚咧，你睇相又睇唔到隔離，我冇理由影隔離俾你睇。咁隔離其實係完全一間叮當屋咁樣嘅高級叮當屋添啊，我覺得係。咁對於我嚟講，我覺得係 OK 咯。2樓嗰邊咧，我瞓嗰個房間咧，咁就望出嚟亦都係咁正面望住條街咧。咁我朝頭早起身，望下條街啊，聽下啲雀唱歌啊，覺得好另外一種生活咯。即係除咗啲樹木啊，或者啲屋嘅距離之外，咁我哋頭先講下嘢，跟住有個鄰居啦，有個阿叔叔咁樣嚟同你打招呼咁樣，即係佢企喺條馬路，跟住我哋就係坐喺呢度啦，開住窗咁樣就隔住一段距離咁樣喺度傾偈。Hello 咁樣。係啦，跟住佢會主動問你喎，即係唔係我哋叫停佢，見到有人喎，你喺度喎，咁問你。即係問你嚟幾耐啊？留幾多日啊？咁樣問你過年係咪喺呢度過啊？咁即係有啲交流都幾好，幾友善啦。係啊，鄰居我普遍發現就年紀係中年或者以上啦，咁但係都 friendly 嘅。係。我上次要借把長啲嘅梯咧，問佢借咯。即係佢都會借俾你。係啊。你係即係可能指手畫腳用下英文咁樣。Google 翻譯。係 Google 翻譯，咁佢都樂意幫你，係幾好嘅呢個。即係人係啦，鄰里關係都 OK 啦，呢個幾好。自己裝修咗或者改善咗一啲啦，咁你覺得係100% 裏邊，你係完成咗幾多 percent 㗎？我冇諗喎。冇諗啊！我覺得而家停又得，再繼續做又得，好似你畫一幅畫咁，永遠畫唔完啦。遠睇唔覺得係油油定係咩啦？即係我覺得係處理得幾好咯，成件事。我用咗日半時間，日夜趕工咁油。好勁啊！我想問油係你自己油嘅？係啊。即係全屋嘅油，牆紙都係你自己貼嘅。係啊。哦。呢度啊，要用幾多罐油啊？用好少咋。呢個真係幾大桶㗎？好大桶Benjamin Moore 咯。我味道已經喺上網訂咗運嚟我屋企，跟住一到嗰晚就即刻喺度油。即係好似平時睇人哋油漆工人嗰啲咁巨型㗎。我買多咗。哦，買多咗。仲未油2樓同埋。呢個就係我嗰啲油咯。同埋你見到呢隻色其實係靚過牆紙嗰隻白㗎。即係佢隻白係好 creamy， 好靚咁啊！跟住我呢邊就油差咗咯，我唔記得剝棟門落嚟，又有下太攰啦。
因為我要擔梯油㗎上邊嗰啲位。咁我呢啲你就可能貼晒啲膠紙去遮住個天花板咁樣。有貼啲咯，貼下都冇乜心機貼咧，攰到咧游完就過到自己就算啦。就咁行入嚟咁樣睇落係唔覺得有啲特別問題咯。咁個牆紙原本都係白色嘅，咁我就再油浸 primer，再油2浸油咯，油咗3浸㗎咯。即係整體都油咗3浸㗎啦。我都好勁喎！即係1日半裏邊可以油到咁多。一瞓醒又油，油完又瞓覺，瞓完覺又油，跟住成想逃跑翻香港。你之前有冇試過自己油嘅先？我諗可能係好細個嗰陣咧，自己玩咯，同埋油指甲油咯，油指甲油清出嚟嘅。哦，呢個就係指甲油嘅大型版啫，只不過係啦對於你嚟講係。佢嗰啲櫃就好舊咯，我諗住都可能會拆，但係唔知自己拆唔拆到。翹咗出嚟咁樣，即係個年代問題。呢一組就應該拆到嘅，嗰啲就煩啲咯。係拆到嘅，不過執嘢咧就有排執啦。跟住埲牆其實我都想同 coating 落去，原本係紗牆嚟㗎。哦，蝕攰嗰啲嚟嘅，應該係係啊紗牆。OK，你都有油過呢度嘅係咪？呢個係上一陣嗰啲咩矽龜土啊？哦，係係啊。呢個係整咗大餐㗎啦，又係。我呢啲你查過，即係廚房應該係用邊一啲料 YouTube 哦，即係你見到人哋係咁樣整嘅，你就跟佢啦。同埋嗰 DIY shop 有得賣咯。呢個漏咗咯，呢個假狗嚟嘅，佢開唔到，其實一睇就知道假。喺裏邊係乜都冇嘅，但係佢就整到係好似一道門咁樣。但係好明顯係假狗，因為呢個我哋矮啊嘛，呢個角度一望過去已經見到個風扇，係好 Q 啊，覺得佢。我唔明點解呢個無啦啦要紅色咯，定綠算？我好在意啲好唔 match 嘅嘢咧。又唔係喎，真係除咗擦啦。我有啲好簡單嘅貼住佢咯。咁都煩，都煩嘅因為咁冇美感嘅嚇。即係你買白色又好，黑色又好啦。咦？咁呢一個着唔着㗎？着個着㗎。哦，下面咧係黃晒㗎咯。佢好明顯用咗好多年咧，佢本身嗰個燈又熱啦，呢度又熱啦，咁佢啲膠咪變黃咯。哦，多謝你嘅分析。變嘅唔好咁搞。唔好啊，唔好啊，因為好似着㗎，唔知係咪着呢個咧？我 feel 到佢要等咯。係啊，因為全部啲電器咧，啲光盤都要等咧，千祈唔好心急。着咗其實唔覺好黃嘅。自己呃自己。係着咗真係唔覺咯。同埋咧呢個櫃咧，我諗起呢個櫃啊！我以前咧喺香港讀大學嘅時候喺 Poly 讀咧，我喺曲街嗰度租個樓，跟住又係咧啲唐樓又係好多呢啲櫃，跟住咧打開全部都係蟻咯，永世都唔開，我要冚住佢。所以我要開住晒啲門咧，等佢唔好咁潮濕咯。所以我一入嚟咧，我嗰下就諗起我以前喺 Poly 讀書嘅時候住喺曲街嘅時候，係。好舊啊！哦，我可以解釋你個問題啦，解答你個問題啊！你話呢個紅色好老土啊嘛，好似唔 match 嘛，咁上面佢就將個病整做紅色，咁就 match 翻件事咯。哦，好似有啲道理。你睇下，但係上邊用紅色，嗰邊用鑽石色啦。呢個用綠色添。發咗毛。因為呢度有紅色，咁佢就呢度統一啦。呢一邊就唔關事，咁佢就轉其他咯。我就後面呢度都有用紅色嘅喎，有啲好奇怪嘅。黃色啊！係咪佢啲物料整翻求其係喎㗎？好搞笑喎！二樓就要鋪翻個地下榻榻米，二樓間房嘅牆同埋地下未整咯。客房嗰邊喺二樓有2間房係明顯係未整嘅，咁可能到時你真係有實際需要，即係可能有啲人上嚟呢度一齊玩嘅，喺度瞓嘅話，咁可能你嗰陣時咧就要去落手落腳去整好嗰個地方啦。我就係用嗰個嘢抿咗呢邊邊啦，呢邊個牆原本真係好似呢度咁樣樣咧，咁我就用呢一隻嘢整咗一個牆咯。咁而家呢2間房咁，你會打算點樣用啊？用嚟做咩啊？呢個係客房嚟嘅。你覺得鋪榻榻米好定鋪木地板好咧？榻榻米可能會比較舒服啩。如果係瞓嘅話，你會唔會擺床嘅先？如果擺床嘅話，咁就係要木地板噶啦。因為譬如呢邊呢一個4.5叫咩？貼嘅位咧，如果呢度擠張床，其實個位啱好嘅。但係如果呢一邊咧擠床，你覺得係好唔舒服嘅喎，因為呢邊係位啦，呢邊係窗啦，呢邊係冷氣機對住個樓梯位啦。所以呢邊就應該係榻榻米嘅，點都係。呢邊呢間房就係有另外一個入口，呢度入嘅。係啊係。跟住嗰塊板可以加翻落嚟做趟門。其中一個就係買唔買床係一個重要嘅因素咯。阿 Helen 就話呢個燈膽係冇安落去，本身係原本係冇咗㗎。哦，要幫你著燈照住。都好，你幫我照住都好，應該啱嘅。我整㗎咯喎。OK。
扭得埋應該 OK 嘅。咁啊係啱啊 ，OK。咁試下再。好。哦，太好啦！成件事好晒，只係一個燈膽啫喎。你好叻啊！係咪？我中意有價值啊！哦，呢一邊呢一個黃色，呢個就係普通燈泡嚟嘅喎，100W。哦，頭先同你去買暖氣、暖風機，已經解決咗你一個問題啦。喂，落雨嘅？唔係，係落播啊！係落播啊！落播啊！我哋翻咗嚟咋？落播啊！一下就呢個播。哇！仲有，再繼續有啊！唔好講笑，我住喺日本8年，我第一次見到播咋。係啊。係有粒乜嘢㗎？係啊，呢度溶溶地㗎。哦，有啊，呢度係啊，呢衫有幾粒啊？我就覺得咁嘈嘅咧。係咯，真係可能爭10幾15分鐘左右。係咯，日本嘅四季就係好明顯啦，同埋你好近咁樣咧接觸到你喺香港就可能話透過個窗啊、電視機咁睇啦。我哋喺度淨咁大聲嘅，以為落雨同落薄咯。你好正面啊！唔好講笑，我住喺日本8年，我第一次見到播咋。係咩？係啊，可能來咗你都唔知咧。如果住 apartment，係啊，真係第一次咁樣。因為我哋咁近開住道門先見到啫嘛。係咯，如果閂埋咗嘅話，可能以為落雨。有啊，我見到啊先，我見到啊，有啲未溶添㗎。你喺企咁吹，一揼到你喎，可能 DIY。咁間屋係咯，再睇下有冇實際需要啊。咁個花園咧會唔會種下嘢啊，或者係減少一啲而家有嘅植物咧？我每次都會問，即係嚟探我啲人嘅意見咧。大家會覺得個花園 OK 喎，咁就唔係咁高 priority去修理佢啦。我都有剪緊啲葉嘅，主要之前有啲雜草就掹咗咯。好期望呢棵係櫻花咯，希望。希望係啊。咁我就可以坐喺度，飲住杯茶喺度睇櫻花啦。你而家冬天啦，咁我見到有一棵細細地嘅樹仔啊，咁都係有啲紅葉咁樣嘅感覺，都幾得意。如果春天開櫻花咁啊，真係好好啊！你有冇啲咩特別想講嘅？我覺得都唔怕冒下險嘅。喺香港就去喺日本度買屋。其實香港投資全世界嘅人都好多嘅。我嘅角度就唔係投資，我想買一樣嘢係自己可以享用到。咁而家係啦，你係真係可以享用到啦，享用緊添。因為你喺香港，你地方好細啦，你冇可能叫啲朋友成日去你屋企啦。就算去食完飯，可能都要走啦。喂下次去我哋一齊去屋企度住玩下啊咁樣咯。咁大家都覺得OK 喎，呢個 idea。5、6個咁樣，跟住可能租2架車咁樣去玩又得。喂，同埋我發現咗咧，呢度附近咧有間咧係可以租副湯㗎。即係租蒲團。上次我表姐嚟咧，咁我都係將皮同埋煎肉啦，咁我就上網睇啦，跟住有一間鋪頭咧，佢係可以租成套嘢咯。咁當然係你覺得唔會好平啦，咁但係有好處就係話，如果你人多嗰陣咧，佢可以話最多可以租8套，跟住佢會喺架車送到嚟屋企門口咯。咁啊係，突然之間8個人要多8個嘅話，要買咗幾重皮。唔單止係價錢問題，仲要考慮清潔啦，揾地方儲存啦，儲存之後有冇陣臭味啦、噏味啦，即係好欣賞日本，即係個老闆咧，我係夜晚又係9點幾到啦，9點半啦，跟住我問佢可唔可以 drop 單。我第日俾錢佢，跟住佢就話唔使去等我咯。我喺機場已經係同佢拉聯絡，跟住佢就話我已經到咗機場啦。跟住佢就話咁你幾點到？我話大概9點半啦。佢話咁你到嗰時通知我啦。跟住就我差唔多到嗰站就通知佢，應該揸下架車喺門口等我咯。哦，跟住跟住佢成包幫我拎埋入嚟咯。跟住我即刻俾 cash 俾佢咯。跟住之後走嗰時咧就佢問我邊一日走，咁佢就話佢會嚟 pick up 咯。咁如果你要去送貨同埋嘢佢嚟拎翻走就每程加1000yen。咁我覺得合理嘅，合理。夜晚你9點幾落機，我覺得佢唔肯噶嘛，但係佢肯喎。我覺得幾好。今次即係除咗去睇間屋之外，咁都可以聽下你嗰啲經歷。咁我住喺度咧係唔會遇到啲咁嘅經歷嘅，真係幾得意。反而我係因為唔喺日本住啦，咁我會更加着意去 explore 下唔同嘅情景先係有啲咩選擇咯。真係幾得意今次，同埋可以幫你買個暖風機。又可以周圍行下鋪頭啊、超級市場咁樣，都幾得意。係
係咯，咁希望之後再嚟嘅話，咁就可以。我會再揾你。係你揾我，或者你想講啲你唔知喺日本，但我知嘅嘢。雖然我唔識日文。跟住可能我幫你遊下油咁樣，或者係幫你即係處理下嘢。等我自己嚟，我需要自己負責啊嘛。OK，咁係啦，希望下次嚟咁又可以去見下啦。好啊，冇問題。好多謝晒你。OK，拜拜。今集就參觀咗 Helen 嘅一戶建，你嚟日本做什麼系列，係睇睇大家喺日本嘅生活，係買樓，係留學，係揾工做，係做生意定係定居，了解大家嘅故事，發掘一下唔同人喺日本嘅生活點滴。有興趣成為呢個節目嘅主角就歡迎聯絡。